好嘅，因為今日有個聽眾問我，Berry 啊，點樣可以課金你啊？因為我睇翻嘅係回顧片嚟嘅，即係唔係 live 啦。咁 live 咧，佢有個 button 你可以 tips 嗰個 YouTuber 嘅，同埋你可以課金俾佢嘅。咁如果你唔係睇緊 live 嘅話咧，你可以留意到個 YouTuber 嘅名啦、join 啦、subscribe 啦、幾多個 like 啦，到最後呢度會有個 button 嘅。咁你撳咗呢個 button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個 thanks 嘅字。撳咗呢個 thanks 之後咧，你就可以揀你要課金幾多俾佢啦。呢個係好似你買個 super thanks，即係支持嗰個 YouTuber 咁。然後你揀咗自己想要嘅銀碼之後咧，就可以撳買，係啦，就係咁容易。如果你哋睇翻回顧片，然後想做個課金仔啊，係啊，咁啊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因為字咧我打唔到同大家講，但係可以用呢一個方式，片嘅方式同大家解釋。OK，bye。